好，我哋喺 Milton Keynes 嗰度附近去揾車仔麵食。咁如果去揾車仔麵食有車嘅朋友點做啊？梗係揾位啦，係第一時間。係咁啊！估唔到喎，嗱，我真係呢個大分你出醒啦，係靠今次即係你嘅當地人話俾我聽啦。當地人 Milton Keynes 咧係有好多個停車場係唔使錢嘅。係冇錯啦睇下呢隻紙，冇錯啦，仲有我真係未試過啊，都唔少位添啊，好多位喎。 OK，都係咁想食呢個正宗車仔麵同埋杯熱奶茶，聽講好好味嘅，咁我哋而家去啦。咁啊拍呢度記得啦。咁呢度邊度嚟啊？睇下前面哇好嘢喎嗱，認下呢間教堂啦 Church Street 呢度。 ，Church Street 係啦。咁啊沿住一路去咧，就去到即係大路。呢個車仔麵嘅地方啦。睇下，哇，幾多位？幾多位 free 㗎？free 㗎？咁點解喂？最重要未講，點解呢個停車場開咁多免費停車場嘅咧？點解原來呢一個 council 係好有錢嘅，有錢人係嘛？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呢個就係 Milton Keynes 啦，MK。哇！大家可以考慮下呢度啊，好覺得幾好啊， OK，空氣又好，咁我哋依家好，而家我啲哋人又有事。有 like 真係好，真係 OK 啊，真係 OK 啊，真係呢度真係好好啦，好舒服係啦，而家咧唔好講少少，好舒服即刻要試一試今次介紹嘅呢度咧當地車仔麵，有一間好出名嘅車仔麵。車仔麵冇錯，最緊要係杯奶茶，杯奶茶，要杯奶茶出名好飲，佢令到你好似翻咗香港嘅感覺，正啊！正。好，咁啊朋友介紹我 Milton Keynes 有間車仔麵，咁車仔麵嚟講我都食過1萬碗以上啦，咁佢話好食，咁我即管嚟一嚟 Hong Kong flavour，我睇下係咪真係有香港嗰陣人情味。呢度呢係最艱難嘅時候。我依家好似大學揀科一樣，最艱難就係呢個食。其實我哋即係做咩咧？我哋即係揀緊車仔麵，我哋已經坐咗喺度幾個字都未揀到。咁啊 A few hours later， 買少少閂門係咯，唔係佢冇逼㗎嚇，冇逼㗎。有咩湯底揀啊？我哋不如睇下有咩食先啦。我哋有滷水豬腸啦、雞翼啦、豬手啦、豆腐啦、雞腎啦、魚肉啦、麻辣鴨血啦，哇！麻辣鴨血都有喎，獅子牛筋、牛腩、豬肚，全部我中意食嗰啲嘢喎，仆街！呢啲破產啊，呢啲真係。咁我嚟揀啲自己中意食嘅嘢啦，啊！好，睇下間碗嘢係點樣先。熱奶茶一定要試下。我一定要試試，有嘅，一定要試試。好啦，我而家喺Hong Kong Favorite 嗰度，咁啊嗌咗杯奶茶，咁睇顏色就知啦。係有少少分別係咪？有啊，我呢杯有少奶嘅，阿邊睇嗰杯咧就我就唔知道有得係少奶嘅。你嗌佢小茶就得㗎，係嘛？你係俾而家唔緊要嘅，我哋試下佢本身所調製嘅份量。好就係好，你飲最咗啖， standard 嘅呢個。你飲完再試下我呢杯睇。奶茶專家嚟啦，奶茶專家，飲咗超過飲下佢。係唔止啊應該。你飲奶茶多過飲水嘅。OK 喎，我唔知，呢度我冇份嘅。我唔試啦。你咪飲啖。唔使。你覺得你嗰杯好好嘅？我未飲過喎。OK，咁唔緊要啦，佢好似有生奶咁樣見到我杯嘢，係啲不激緊嘅人啊，哇！幾咁細。咁好啦，咁我試下我小奶，因為我喺新聞記飲過幾次都係我覺得多奶少少係啦。我哋就諗住手小奶好飲喎。係啊，不過可能你呢個啱啱好，因為我中意苦少少，係因為有個甘甘地、澀澀地嘅味道。我中意呢杯奶茶，真係 OK 喎。先試個湯底。但陣時試我冇咪啊，因為好辣喎！好辣啊！奶嘢係咪奶嘢？唔係 OK 嘅，食有冇少咗奶嘢 feel？係辣嘅。麻辣唔係好夠麻啊！麻辣好夠辣，辣辣就好夠麻，OK，啊，即係唔係，因為唔係我食開好中意嗰種麻辣。OK，咁啊個人口味啫，因為有啲唔係中意太麻㗎嚇，講聲先嚇。嗱我冇份嘅，冇股份嘅嚇。咁但係我講翻啲公道説話，因為作為主持人嚟講係咪先？係公道説話。試食之餘就好個人口味嘅啫嚇。咁依家食緊係咩？牛腩啦，睇到佢個外形啊，唔係好咁吸引，外形唔係好咁吸引，因為個刀工嘅問題。好唔吸引可能斬得唔係咁靚，係嘛？所以嗱睇落去咧就爭少少，敗咗好緊要嘅啲嘢啊，但唔緊要。如果你食嗰方面咧係 OK 嘅話咧，可能會攞翻啲分，係嘛？
我冇咁大聲啦，費事喺隔離啊要做講啊嚇。味道點樣？一般白講係好啦，係嘛？一般好。屋企都可以好。屋企好啲。試下好。我真係一般係咪唔夠腍啊？唔夠味啊？定點樣咧？一般好抽象。腍係好夠腍啊！嚇但係一咬落去嗰啲肉質咧，嚇，即係咬佢個味，我食唔出牛腩味，咁樣味。O K。係啊，但係你鬆快嘅，係鬆快，即係唔會話咬唔到咁樣。O K，哇！你要求好高啊！但係要試下個筋喎。喺英國嚟講嚇。係啊，就係有啲要求啊嘛。係。嗱，你睇個筋先。好。因為好大皮鞋㗎。係。弊啦呢次。點樣？因為個湯嗰個湯底啊嘛。嚇。影響咗喎，味道都係爭啲咯。味道差啲唔夠鹹定點咧？冇乜味，冇乜味。即係嗰句，因為個麻辣湯底，唔知係咪因為麻辣湯底溝呢個腩汁會有咁嘅化學作用？我唔係好肯定，可能係未定啦。即係可能咧，我勸大家試下次咧，唔好加呢個腩，即係呢個腩汁咁好啲，因為咧變咗呢個麻辣咧唔係真係唔係好麻。O K， 好。但個麵係可以嘅。O K， 好難可以嘅麵其實。係。好難。你講嘢啊！喺英國個麵唔好係好容易嘅事嚟㗎。咁係咪要講埋個雞翼咧？講埋雞翼啦。好，我第三。係好，係唔該晒。好。係。手係俾咗少少沙爹汁我，你介唔介意食沙爹汁？梗係唔介意啦！我多謝你啊！我想沙爹汁同麻辣汁，你俾晒我，多謝你。我有着數添。哇！多謝係啊！你加翻一磅啦，好嘈。繼續食雞先。好。好驚喜，我好驚喜，我好驚喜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個驚喜個級數係點樣？即係又軟又滑，新鮮雞一樣咁好味。妹妹地係，即係燜得耐咧就係可能係。你甚至乎可能係隔夜都未定。好，俾個總結我，俾個總結我。總結啊！成呢餐評分係喺英國啊，計埋佢啲原材料，咁你咁計埋呢啲嘢，係啦我忍唔住俾翻1-2分。係。我諗10分嚟講，都應該6分。奶茶點樣？單獨計就10分嚟講7分。7分。係個奶茶始終都係優質嘅。即係有嗰個 Hong Kong flavour 喺度。有嘅 Hong Kong flavour 係。可能佢 Hong Kong flavour 名咧係就係主要講奶茶。OK， 好，多謝你啊！食評家，你冇得撈啊你！呢集係第一集，亦係你最後一集。我嚟到英國啊，咁啊，大家識我嘅就知道應該中意食車仔麵㗎啦。超緊慢滿㗎啦，係嘛？你啱啱講完嗰啲評價，我盡量帶我去咗葵涌係咪？葵涌廣場嗰陣時話啲湯係咩啊？啲湯係自己整嘅，自己煲嘅，係咪啊？好有味，有你帶我去啊嘛？係咩？佢話哇好飲要飲晒啊嘛，仲要啊，當其時要飲晒嘅。超緊慢滿嚇，咁啊50年嘅經驗，30年嘅廚師經驗，咁你試下先。真係啊，因為佢嗰間學校成日出個通告，我覺得唔差喎。我冇講過差㗎，從來都冇講過差。10分得6，我冇講過差。10分得6分。又所以口味嘅嘢，所以真一定我哋好公道。要睇油，係啊，咁就係 OK 喎。即係我成日講食嘢係好講咩咧？運數啊，即係大家一個牛腩切出嚟，我頭定尾，中間定咩都唔同味道嘅。咁我連佢啲牛腩係偏瘦少少啊，偏瘦少少啊，可以肥啲啊。咁啊個人口味啫，因為英國人好，即係一啲嘢有啲女士們係中意瘦腩嘅。咁我比較中意肥腩。呢個瘦瘦地就好似變咗好似煲通豬肉咁咯。但係有牛味嘅，唔係牛味嘅。如果出到嚟都起碼咁就豬腸咯。哇！喺英國食豬腸喎，我覺得好奢侈啊！冇屎嘅，冇屎嘅 ，OK 嘅，乾淨嘅，冇屎味起碼啲。唔係香港話有成嚿屎影相出嚟嗰啲冇屎味。
使攞卷紙自己去食嘅。雞翼，雞翼應該炆咗7日，雞翼係比較鬆化，入口即溶，入口即溶，只用喺口唔用喺手嗰隻。咁嚟講，因為佢一路煲住咧，咁變咗依個位就真係要唔好咁樣咬住啦，一咬散晒，因為散晒，佢仲係散晒。咁你要諗下計咯，可能午市落多幾隻去個暖兜度，再慢慢加咯，變咗唔可以一次過幾斤懟落去，你咁樣搭去到尾嗰啲一定係散晒。咁都係講勻數。咁頭嗰幾隻咪好食咯，燜咗3個鐘頭嗰隻我哋呢啲咪好似散晒咁啦，係咪啊？係咪散收收啊？一格就散，一格7百鐘700，我唔係 OK。其實呢啲少少嘅細節可以令到個雞翼好食好多，唔會冇晒 texture 啊，冇晒係咯，即係燜嘢呢樣嘢係慢慢加咯，你唔好一次過對幾斤落去。如果唔係你賣唔晒又燜多日，賣唔晒燜多日咁樣。鬼唔呢個起碼係燜咗3日，以我嘅經驗係燜咗3日嘅後果嚟。好，但係大致上能夠英國美食度食到個車仔麵杯奶茶就真係 O K 嘅，有甘有茶味，有甘味有香味，顏色 O K 咧，係唔容易，因為始終講到我都飲一啖咧，佢講到咁樣真係冇辦法，即刻飲一啖。因為你就算揾阿哲榮溝嚟講，你都係要試好多次，同埋個人口味啦，係咪先？阿曾文記都有揾哲榮嘅，我唔知佢係咪揾哲榮溝啦依間嘅。咁但係能夠有呢種味道喺英國嚟講都唔簡單，因為材料嘅問題，唔係香港打個電話就溝定俾你，係咪先？即係咁我覺得OK 啦。我覺得 OK，總體嚟講7.8分啦，除開係真係，因為佢計埋地域個香港，梗係可能唔係話最好突出、好特別係英國啊，係咪先？你揾茶葉稅都難揾嘅地方，大佬真係係咯，我計埋佢分數係，即係吊起印上嚟，你呢個係頂到人。咁你話不如泰國難啊，太可食啊！咁其實有機會老闆可以做啲細節上嘅調整，係可以解決嘅，好少問題。又或者咁啱，我真係食到水味咯，係啱啱食到第7日嘅第7日嘅雞翼，燜咗7日嘅雞翼，係咪先？咁嘅水味，咁我自己唔好彩啫，咁啊唔關佢哋事。我總相信佢唔會一嚟就有7日嘅效果嘅，係咪先？賣第1日，佢一定係大俾你，做俾你。咁我去到水尾第7日先嚟，咁啱食到佢化水咁滯嘅時候，我就其實夾到上嚟整都唔難，都唔容易啊！呢個 texture，應該係一路夾隻雞翼一路爛一路碎，咁 OK 啦。咁啲米線其實呢度都唔容易攞嚟，係嘛？我去。係啊，都唔容易，河粉更加難攞新鮮啲，新鮮河粉更加新鮮，粉係 OK 嘅。所以其實所有嘅細節同埋心機同埋佢哋試過好多萬次，先可能推到呢隻米線，我哋唔知嘅。咁所以好啦，辛苦晒啦，老嘅哥，加油，多人。好啊，你呢啲有好，所以食嘢都係係啊！我呢條咩街話頭先話？呢度嚇係咪 Church Street 啊 ？Church Street 應該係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咁都係落長時間喎呢條街嚇，比較靜啊，比較靜喎。咁我頭先食完嗰個車仔麵，喺英國嚟講 OK 㗎啦，即係花咗好多功夫嘅，因為材料唔易揾啊。冇錯，原來連 Lipton 都話揾唔到嘅英國，所以杯茶永遠係爭 Lipton 少少味道嘅。哦，OK，係啦，咁啊介紹翻呢條街嗱，
呢度咧同頭先咧，我哋出發嚟嘅地方咧係一個新屋苑嘅環境。咁大家應該知道咧 Milton Keynes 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係一個新發展嘅城市，到而家都仲好新，係嘛？咁啊吸引好多香港人嚟呢度居住啦。咁但係嚟到呢條街咧又唔同講法啦。不過覺得有啲即係好冷清清嘅感覺啊，好冰冷，好靜啦。係咪因為呢條 Church Street 咧真係咧淨係返教堂嘅日子先至多人呢咧？會唔會咧？會唔會咧？不得而知。但係嗱，呢度係幾間餐廳喺度嘅。係，但係都係冷清清嘅，咁啊可能過食下時間啦。嗱，我哋睇，影嗰邊先。係，我有一間呢個咧，可能係飛髮鋪。嗱，呢個就話，應該好嘢嚟嘅。嗱，如果嚟呢度咧，可以幫襯下呢間飛髮鋪。係啊，好熱情嘅，人都係熱情嘅，但係條街係冷冰冰啊嘛。係有個五金鋪啦，有 fish and chip 啦，跟住喺度剪髮啦，剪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呢度。頭先有間英式嘅餐廳啦，係啦，呢度有收夾啦。咁其實呢度即係應有盡有嘅。女司機幾夾住我哋喎喺度。你點解我哋做嘅所有嘢都俾人睇到嘅？先就飛剪頭髮嗰個又望一望我哋，而家女司機望我哋。咁啊，我哋嘅行為真係好特別喺呢度咯。係咯，拎部手機嚟拍，一睇就知唔係本地人啦。即係等於我喺香港咁樣拍乜春嘢拍。都可以，我哋都做嘢。可以。7號啊，7號應該係去 Centre 嗰啲啊 Centre。呢度唔係好多巴士線嘅啫，咁就主要都係直去呢個落班火車站總站。我呢個行去火車站可以係嘛？我唔知喎。我知道見到個火車站係嘛？你係咪想落火車站行下？咪睇下呢度冇乜嘢對嘢就閃啦，閃啦！太冷清啦都。咁啊，其實鋪頭係食嘢鋪頭係不乏嘅，但係你睇下依家，以為拍戲，如果拍嗰啲咩上咗街、上咗咩紅巴士冇殺人嗰啲戲啊，可以喺度拍，捽都唔使捽，抹都唔使抹，係咯，咁靜到咁，靜到咁啊！得一個人冷清清，我哋驚俾人老笠，老笠都唔知發生咩事，都起行啦，又係咁啦。都係去翻我朋友嘅麵包鋪去參觀下啦。去買麵包係麵包店，跟住我哋即刻去買麵包。港式麵包，我即刻試食。去。OK， 嗱呢啲弱智嘅一個轉場，一個弱智嘅轉場模式，但係又好方便嘅轉場模式啊嚇。咁啊，中意唔中意唔好少啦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去到邊度？呢個係 High Street 嚟嘅，應該係相信一睇係咪啊？咩叫 High Street 啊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我唔係本地人啊。高街，呢個係高街嚟嘅。咩意思啊？度地方有高街嘅。一個大街咯。呢條大街。好多鋪頭嘅大街。呢個係 Newport。好多鋪頭大街。咁啊，你睇下又係 free parking。係啊，呢個又係一個 free parking。對於城市人嚟講，覺得匪夷所思，同埋係啦。咁啦，好啦，我今日嚟咗第4次㗎啦，今次嚟咗第4次，係啊。咁又係見到佢又都厭啦，啲觀眾都厭啦。每一次佢都帶人嚟。係咯，佢可以抽佣㗎。係啊，我抽佣㗎，一個包我抽翻一磅。係咪先？你買10個包，我就抽10個。係嘛？好啦，咁咧呢位朋友喺啲城市嗰啲揸幾個鐘頭，喂，唔好講出嚟，唔好講出嚟，你錄緊影啊，係咪？係，都出去。咁佢喺其他城市過嚟啦，揸2個幾鐘頭車，咁啊都好遠㗎啦，慕名而來。就係嚟呢間。冇錯啦，據聞港式係啦，2個鐘頭，其實2個鐘頭唔得㗎，3個鐘頭都要揸車嚟食㗎嘅，試下喎。係，好試下，即刻試佢。但係試嘅過程咧就唔怕啦，因為試嗰陣時係唔怕啦，唔怕係嘛？唔怕，驚啲反應太真係咪？係啊，好，同埋驚嗰啲。真係消耗咗啲包，人哋要賣㗎嘛，係嘛？咁你自己真係買咗翻去先試啦，嚇買咗翻去試，因為係非贊助嘅一條片。現場冇得試，非贊助片。可以試係嘛？可唔可以試10個菠蘿包？呢啲咁嘅計仔，我都話冇試穩陣啦，非贊助啊，非贊助嘅一條片啦嚇。OK，好，咁啊睇下咩料。今日試咗核桃酥喎，好唔好食？好食。芝麻味好食，我開頭以為硬，但係食落又原來係幾鬆化喎，又 OK 嘅喎嚇。都係咁講，非贊助嗰啲全部用真錢買嘅，不過就有情價俾個折頭啦咁樣㗎。我哋真係支持，我哋話唔要㗎嚇，我哋話唔要折㗎嚇。佢就堅持俾。但係老闆娘係都要50% off。咁冇辦法啦，你人工都未賺到啊，冇用 offer， 喂，有咩買啊？我買幾球嘢真係，幾球啊？係啊，唔係啱冇飯食啊！